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沖散 channel 裏邊嘅 Jazzy Up 的時 Up。之前小弟喺一條影片入邊咧就提過啲華人喺美國嘅生活嘅瑣碎事啦。當中咧我有提到話某啲華人做餐飲業嘅，即係好似做侍應啊、waiter 啊之類咧，做幾年都買到屋嘅。有啲朋友睇咗之後即係 WeChat 嗰度私信我啦，話喂 Jazzy 啊，其實你有陣時唔需要咁樣作大嘅喎。有乜可能做幾年 waiter 買到屋嘅喺美國？嗱，咁係真係有可能嘅，因為美國嘅 tipping culture 咧係真係可以令到一個星斗市民發家致富嘅。咁依家可能難少少，但係之前或者話疫情之前咧係絕對有呢個可能。咁就算依家經濟環境咁差嘅情況下咧，如果一個人係做 waiter 嘅喺美國嚟講，或者加州嚟講咧，都可以養活全家嘅喎，即係都可以 make sure 全家有飯食嘅喎。咁到底美國嘅小費係有幾多咧？即係佢一個人做 waiter 嘅話，可以賺到幾多咧？咁然之後佢呢個 tipping culture 到底係咩一回事咧？今日我哋就嚟傾一傾美國嘅小費文化。咁喺呢度都簡單提一提美國小費文化嘅來源啦嚇。咁基本上就係歐洲傳過去嘅。但係當時咧，咁美國人點解會俾小費咧？因為嗰陣時嘅奴隸制就啱啱解除咗，咁好多公司或者餐廳咁樣都仲係要請啲黑人嘅勞工啊嘛，或者叫做非裔美國人嘅勞工。但係佢哋當時嗰種歧視性咧係仲未消除嘅，所以佢哋就覺得喂，我唔想俾錢你，或者我唔想出糧俾你，咁啦，你問啲客要啦，攞小費啦。咁所以呢個 tipping culture 嘅來源就係咁嘅。咁發展到今時今日咧，你幾乎每一個服務行業，即係除咗餐飲業之外咧，你剪頭髮啊、按摩啊，甚至係零售業咧，都有小費嘅存在。咁當然你話小費時至今日已經發展到去一個咩地步咧？係令人髮指嘅地步。點解啊？因為依家咧，即係可能去食份早餐都要俾20%或者25%嘅 tip 嘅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喂，咁我去老麥或者 KFC 咁呢啲快餐店應該唔使俾啦啩？咁嗰啲你就唔需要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去嗰啲所謂嘅 sit down restaurant 咧，即係你坐低點餐嗰啲咧，或者叫做比較正式、比較傳統嘅嗰啲餐廳咧，一律都要俾噶啦。咁俾幾多咧？啱先都提過係至少20%嘅。有啲餐廳咧，甚至乎係佢 auto charge 咗你25%嘅。咁呢樣嘢就依家好多美國人都唔中意啦。咁包括小弟都係唔中意嘅。雖然我嗰陣時讀大學嘅時候都出過嚟做過侍應，咁我亦都明白做侍應或者叫做 busboy 啦嚇，咁嗰種辛酸係真係好痛苦嘅。但係值唔值呢個價咧？咁見仁見智啦嚇。OK 嗱，我以上嗰番言論咧，就可能會得罪一小部分人嘅即係餐飲業嘅咁多位大佬唔好意思啊。但係真係呢個小費係咪真係值20%甚至25%或者到30%咧？咁我覺得係真係 over 咗些少嘅。我覺得15%就差唔多啦。我記得我嗰陣時做餐館嘅工作嘅時候係10%到15%咯。當然嗰陣時已經係2014年係嗰陣時已經係10年前。但係依家哇20幾30係咪即係呢個落差太過大。只能夠話，點解我當時冇咁高嘅 rate 咧？咁你當我係一個 hater 啦嚇。傾到呢度啦，咁大家都可能會好好奇，喂，咁Jazzy 做一個 waiter 喺加州揾到幾錢先？咁呢個就要視乎你做咩類型嘅餐廳，同埋你嗰間餐廳嘅生意好唔好啦。譬如如果你喺嗰啲好 fancy 嘅嗰啲餐廳，即係Gordon Ramsay 嗰一紮嗰啲餐廳或者係啲日式、韓式嗰啲餐廳咧嘅小費高啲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嗰啲菜式係貴啊嘛。即係譬如你嗌件扒成嚿水美金嘅，咁你攞20%或者30%嘅 tips 咧，都有20-30蚊咯喎。一個菜式啫喎。咁如果你話去做韓燒嘅，即係韓燒餐廳嘅 waiter 嘅咧，你可能一個 shift 落嚟都有200-300蚊嘅，因為最近韓燒喺美國係非常之流行啦。即係我都唔知點解。其實我個人對韓燒咧都係一般般嘅啫。呢個題外話唔講。咁 OK，咁我哋中國人嚟噶嘛？咁喺啲中國人開嘅中餐館
揾幾多啊？咁話唔定我一日想移民過到去冇咩技能，可能想做餐館呢。咁冇問題。咁首先如果你做華人餐館嘅話，咁絕大多數嘅情況下，你嘅老細都係會開一個 minimum wage 俾你嘅啫，即係可能係16蚊個鐘或者17蚊個鐘咁啦。咁如果你係攞住呢個 rate 嘅咧，你一年嘅收入，即係你個工資收入咧，係大概43,000到45,000左右，係啦。咁加埋你啲小費 tips 嘅話咧，都係嗰句視乎你嗰間中餐廳嘅生意係點。咁如果你話 average 嚟計嘅咧，可能係你一日攞到50-60蚊左右啦。我當你攞60蚊啦，咁你咪計下條數啦。你可能一年落嚟會攞到差唔多8,000蚊嘅小費。咁8,000加上你嗰4萬幾，咁可能一年有5-6萬啦嚇。咁你扣完晒稅喺手嘅，我當佢打25%稅啦。咁你咪4萬幾喺手咯，都算 OK 噶啦嚇。即係如果你嘅 after tax 嘅嗰個 rate 喺手嘅咧，係4萬一年嘅咧，你都唔算係窮人啦。喺南加州嘅話嚇，咁如果呢個數喺北加州咧，就當然係算係窮人啦。因為北加州嗰邊係咩地方啊？硅谷啊嘛，大佬 Bay Area， 即係你什麼 Google、Facebook 全部喺晒嗰邊，係咪先？咁喺北加州嗰邊咧，你年收入10萬以上先叫做話中等或者非常之中等。你冇10萬嘅咧，你都可以話係窮人㗎啦。喺北加州嗰邊因為你嘅開銷各樣嘢都會非常之高嘅。咁回應翻節目初時提到嘅嗰個問題，如果你喺加州，即係作為華人嚟講啦，你做一個中餐館嘅 waiter，可唔可以買到屋咧？做幾年？我覺得係都仲係極有可能嘅。咁當然你可能要你嘅伴侶幫手啦，即係兩公婆去買會好啲咯。即係你自己一個嘅話咧，我就覺得有啲勉強嘅。以依家加州嘅樓價嚟講嘅話，加州點解個樓價一直都高企不下咧？因為佢始終全世界有太過多嘅移民，每一年都想湧入去即係加州嘅人口咧係永遠都喺度升緊嘅。冇錯，係幾年前咧曾經有一波移民潮，亦即係話有好多加州居民咧係移咗過去，或者叫做搬咗去德州嗰啲低成本嘅州份嗰度住。咁但係始終加州作為一個移民庇護州咧，對好多移民嚟講都係一個聖地嚟嘅。咁喺呢一笪移民聖地嚟講嘅話咧，佢嘅樓價又點會低啊？係嘛？嗱，咁你如果係一年5-6萬喺手，或者你嘅伴侶有同樣嘅收入咧，你哋係真係可以申請房屋貸款去俾首期去買屋噶啦。咁當然你唔係真係買嗰啲好 fancy 嗰啲 single house 啦，嗰啲就即係你呢個薪金水平係買唔到噶啦。你只能夠係去啲唔係太過好學區嘅城市，我只能夠咁講啊。咁我諗住喺美國或者住喺加州嘅朋友都大概明白我嘅意思。你只能夠去啲非華人聚居地或者非白人聚居地嗰度買咯。咁可能40-50萬你都買到噶，但係嗰啲未必係 single house 嚟嘅喎。即係唔係別墅嚟㗎嗰啲，嗰啲可能係啲 condo 啊，可能係啲 apartment 啊，或者係 townhouse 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凡事皆有可能。可能你秘撈或者做其他嘢，咁你有額外嘅收入，或者你拎一嚿錢過去移民嘅，咁另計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得一份收入嘅啫，咁我又係冇咩底嘅，我啲 saving 又唔係好多嘅，我依家就係做餐館做幾年，買唔買到屋？買到視乎地區嘅啫。好啦，咁講到小費文化咧，我哋當然都要提下呢個按摩業啦嚇。冇錯，咁你喺加州，你話剪個頭髮或者叫做你去洗個腳按個腳都要俾小費啦。咁好老實嘅，你話去剪個頭髮咧，就唔會有一個好標準嘅 rate 俾你即係譬如你剪個頭髮50蚊美金咁啦。咁個髮型師咧就唔會同你講你要俾幾多個 percent 咁嘅。或者會有啲潛規則，可能你都要跟餐廳咁俾20%或者30%咁啦嚇。咁我通常係20%嘅啫，係啊 Jazzy 其實好 cheap 嘅啫嚇。OK，咁但係按摩行業係點咧？哇，犀利咯！嗰班阿姐會同你講俾50%，甚至100%。咩叫100%咧？即係譬如你做一個按摩即係1粒鐘嘅撳腳嘅可能係20蚊嘅啫。佢就會嗌你攞翻20蚊嘅小費，亦即係話你會俾40蚊。咁你話有冇搞錯啊？話明 tips 係小費啊嘛，小費同你呢個正常價格一樣嘅。係啊，佢哋真係嗌得出㗎。咁我本人好唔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
即係我唔係話唔俾啊。咁如果你按得唔舒服嘅話，我係咪都要照俾你嗰20蚊呢？即係關於 Jazzy 一個個人經歷就係、當時我喺 Temple City 我唔講邊間啦，咁大家都知啦嚇。我喺 Temple City 嗰度一間按摩店嗰度按摩咁咧就個半鐘啦，個服務價格係50蚊嘅。咁我俾小費嘅時候咧，我俾20蚊，我當時喺度諗應該都 OK 啦，係咪啊？咁你都40%咯喎，呢個 tips 佢應該都滿足啦。但係唔係嘅喎，佢會同我講唔係啊嘛，後生仔，人哋個個都係俾100%嘅喎，即係要我俾一嚿水佢啦，係咪？因為你嘅價格50，小費50啊嘛。咁我就話即係我覺得呢個小費咧就係根據我嘅個人意願去俾你嘅。唔係話我欠咗你噶嘛，咁但係嗰啲阿姐真係覺得你欠咗佢哋嘅喎。咁其實你喺南加州嘅按摩店嘅風氣就係咁樣，即係佢呢個行業嘅風氣就係咁，即係嗰啲阿姐係甚至會追出去你部車嗰度同你講要小費嘅，會同你講喂，你俾得唔夠多喎，我係好憎呢樣嘢。咁你呢個 tips 咧，其實可以反映到我對你嘅服務滿唔滿意噶嘛。咁如果我真係唔滿意嘅話，我唔 tip 你都 OK 噶，係咪先？咁你話喂，咁我做到身水身汗，係啊，你係做到身水身汗啊。咁我作為消費者，我覺得唔滿意啊嘛。咁我點樣可以心安理得？我好情願咁樣俾你100%嘅小費咧，唔 make sense 咯。咁呢樣嘢係我最憎嘅地方，就係南加州嘅一啲按摩店又唔係話成個行業係咁嘅。好多朋友又喺度又嬲啦，又Jazzy 你專講華人啲衰嘢。我自己都係中國人嚟嘅，即係我唔係話真係好想成日咁樣講我哋同胞喺美國啲衰嘢出嚟。咁但係呢啲個人經歷咧，我就喺度呻下，咁亦都叫做 inform 下大家啦嚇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接收到唔同方面嘅信息啦。咁樣當然呢啲嘢信不信由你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去過其他族裔嗰啲按摩店嘅，即係譬如嗰啲泰式按摩咧，即係真係泰國人開嘅嗰啲。你做完之後咧，你俾小費嘅時候，即係我會問佢，我話我俾幾多好啊？佢話你俾幾多都得嘅，你5蚊又得，10蚊又得，100蚊都得，你覺得你滿意嘅咪俾多啲咯，即係人哋係覺得好 easy 咁樣，是但啦，咁橫掂係小費係咪啊？咁當然好多按摩師佢哋最主要嘅收入來源咧，都係呢啲小費。即係根據我嘅了解，因為我有個 friend 係開按摩店嘅，佢開成3間喺San Gabriel嗰度。佢哋嗰個 pay structure 係點嘅咧？佢哋嘅按摩師咧係冇人工嘅，即係佢哋係冇嗰個所謂嘅 base salary。咁佢哋嘅收入係咩咧？即係譬如我撳1個鐘嘅價格係20蚊啊嘛，咁佢就會同呢間按摩店對分，即係一人攞10蚊。咁然之後小費咧就嗰位按摩師係代晒嘅，所以話。我明白呢啲小費就係啲按摩師嘅 bread and butter，就係佢哋最主要嘅收入來源。咁但係都係嗰句，如果你想個客貼你貼得多嘅話咧，咁我就唔該你俾啲心機去做，即係你冇 hea 按咯。有一次我喺嗰度按腳嘅時候咧，我係好中意撳腳板底嘅，但係嗰次嗰個阿姐咧係捽住我，即係呢隻係我隻腳啦，我當佢捽住我隻腳就係咁樣按，捽成半粒鐘。我嗰陣時心諗咩料啊，大佬，呢度有咁多穴位嘅咩？其實我唔知啦嚇。OK，咁好啦，講完美國嘅小費文化之後，就講下我哋中國內地啦。咁喺中國內地小費文化係咪存在呢？我只能夠同你講係唔普遍嘅，但係佢依然存在。咁可能睇緊呢條片嘅你，成日都嚟我哋內地玩或者你本身就係一個內地人，你就會同我講。Jazzy，我喺內地踎咗咁耐，我梗係知道冇小費呢樣嘢啦，邊有 tips 啊？內地唔一定噶。我舉個例俾你聽，譬如你 call 網約車，佢係會有一個 button 俾你，即係佢有一個選項俾你啦。咁你撳一撳佢，話叫做感謝師傅，咁嗰個咪小費咯。或者你 call 外賣，即係你嗌外賣嘅時候咧，咁你又會話打賞外賣員，咁嗰個又係小費嚟嘅。只不過咧，人哋唔會開聲問你要咯。咁同埋即係，正如我啱先所講，佢呢種小費咧係一個選項俾你，但係佢未形成一種文化啦喺我哋內地。咁但係喺美國嗰度咧已經係形成咗一種文化。有陣時你甚至乎即係你去餐廳嗰度食再難食嘅嘢咧，你點都會貼佢2蚊雞嘅。一樣嘢好搞笑，同大家分享下。
我讀大學嘅時候咧，我喺嗰個城市叫 Riverside 啦，咁好多朋友都知啦。咁喺 Riverside 嗰陣時有間中餐館啊，我唔介意講埋個名出嚟嘅，因為已經執咗㗎啦。叫做冰火啊，好似叫做 Fire Ice 定係 Ice Fire，我唔知點解係一個咁嘅名啦，但係佢係一間中餐館嚟嘅。咁入邊嘅老闆娘好好人，廣州人嚟嘅，但係嗰位侍應咧都係唐人啦嚇，態度極差啊！咁有一次咧，我就真係發晒脾氣咁樣，我貼咗佢2個 penny， 即係2分錢美金，即係毫幾紙人仔啦嚇。佢掘住我，咁我話你掘咩啫？報警一笨係咪先？喂，即係你攞幾多 tips 係完全取決於你嘅服務質量同態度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冇得怪我喎。咁但係當然，我同有啲 friend 講咧，佢哋話唔係啊，人哋咁辛苦，你俾多幾蚊都好啊。咁喂，佢服務得辛苦，我受氣都受得辛苦喎，咁又點計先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吹水吹到呢度，大家點睇呢個小費文化呢？據聞咧以前香港都係有小費文化嘅，咁但係依家係咪沒落咗呢？咁呢個係好事定係壞事呢？咁當然係取決於你係有冇做服務業呢一行啦，係咪？咁歡迎大家留言啦，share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睇晒啲廣告嚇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傾過。好啦，咁今集嘅 Jazzy 噏即時噏咧，去到呢度就完啦。聽完 Jazzy 講嘅小費文化咧，發現咗2件事。第一，喺外國出去食個飯燒個蜆咧，都真係唔平噶。第二，喺美國打工咧，真係好似好過做老闆，因為老闆創業咧都有成本啊，有燈油火蠟、水電煤開支，但係員工嘅小費咧純利嚟嘅，至少咧仲要有2-3成添，勤力少少咧等於半個老闆噶啦。唔知大家又點樣睇小費文化呢？應唔應該強制收取小費呢？小費嘅比例又應該係幾多呢？港澳地區可唔可以借鏡效法呢？又可唔可以激勵員工提供服務水平呢？你又願唔願意去美國打工呢？有冇一啲唔同嘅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呢？歡迎喺留言區度發表一下你嘅意見。你哋嘅讚好同埋留言互動會令到我影片更加容易被推送噶，所以千祈唔好吝嗇你哋嘅意見啦。咁今日要講嘅咧就係咁多啦。中意條片嘅朋友記得幫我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俾朋友。加入會員，每個月1杯咖啡嘅價錢就可以支持我哋頻道繼續營運啦。而家 YouTube 影片嘅右下方再多咗個 Thanks 嘅按鈕，俾大家支持呢條影片嘅製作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